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開心主持。今日我哋煮嘅係三文魚蒸茄子。三文魚蒸茄子，呢個好好嘅配搭嚟嘅。一陣話你知。好啦，我哋先講下茄子。茄子呢，我哋而家喺街市見到嘅有白色啦、綠色啦，同埋呢個傳統嘅紫色。咁呢個紫色咧就紫到好深色，幾乎係紫到黑色咁滯噶啦嚇。咁但係佢係紫色茄子嚟嘅。咁紫色茄子咧都仲有好多款喎。手指茄啦，有冇見過啊？手指咁幼幼嘅嚇。咁仲有咧就叫做滴水茄啦，好似一滴水滴落嚟咁樣長長地啦。仲有一啲叫做圓球形嘅茄子啦，咁我哋呢個咧就叫長形茄子，係啦。咁我哋無論邊一款，佢都係有通血管嘅作用。任何一隻都好啦，因為白色啊、青色啊嗰啲係應該有改良嘅。咁呢個個顏色就幾得意嘅，綠色綠得好翠綠，好得意。咁佢今日特別介紹呢個紫色茄子呢，就係佢另外有一個叫做花色素柑，係紫色嘅食物都會有嘅。咁佢嘅花色素柑呢，就係可以幫助我哋清咗血管入邊嘅膽固醇，係清到血管入邊嘅膽固醇。呢個係專家研究出嚟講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個三文魚全身都係寶啊，由頭到尾都係寶。咁大家知道啦，佢有奧米加3，非常之高嘅奧米加3。咁奧米加3有咩用啊？對心臟非常之有幫助。我哋嘅心血管通唔通？奧米加3係幫到好大嘅忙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年紀稍為年長少少嘅咧，就係預防同埋減慢嗰個腦退化症啦。咁小朋友咧就係可以幫助佢哋嘅腦部發育嘅。咁我哋都聽到㗎啦，喺啲奶粉度都有呢啲 DHA 啊嗰啲咁嘅成分喺入邊。咁但係我哋食到嘅三文魚咧就係純天然嘅，冇經加工嘅，咁係比較健康。咁我哋一直都係講緊要健康食材，係啦。咁剩翻落嚟呢啲材料就係一隻雞蛋啦，6、7粒蒜子啦，即係蒜頭啦，咁就少少薑，仲有1湯匙嘅生抽，呢度1湯匙生抽。咁我有啲醋嘅，一定啲醋話俾你聽要嚟做乜，呢個係好好嘅方法。咁我哋有橄欖油啦，咁呢個糖咧就係半茶匙嘅糖，胡椒粉1/8嘅胡椒粉，1/8茶匙，鹽都係半茶匙鹽，生粉係2茶匙生粉。好啦，最後講下嗰個醋，我用咗1湯匙嘅醋。如果我哋想個茄子煮好咗唔好變色變到啡色黃冚冚，咁我哋等陣就會用啲醋去浸一浸佢，撈一撈佢，浸水又得，攞嚟撈又得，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咧就會有一條葱啦，等陣會切粒嘅嗰條葱，係啦，咁全部材料喺晒呢度。三文魚大家唔好介意，咦？今日主廚點解你買啲唔係一件件嘅三文魚咩？點解會咁碎㗎？三文魚先頭講咗，全身都係寶，好似我哋食燕窩咁樣，燕盞個價錢係比較貴，咁我哋成件嘅三文魚就會貴啲啦。咁我哋要啲
三文魚碎，嗱、呢個咧去超級市場要買到嘅啦。三文魚碎係啦，咁我哋可以買半磅翻嚟啦，咁就一陣一齊蒸埋，非常之好味，係啦。咁我哋等陣去洗咗啲材料，切咗醃咗佢，咁我哋就開始可以煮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先洗咗啲茄子，切下佢。嗱，呢個茄子咧好靚身嘅，即係話好新鮮。買茄子都係要買乾滑身，要靚啲啦，係乾淨。好啦，咁我哋切咧就可以切薄少少啦，或者係因為我哋要出一出水嘅，咁所以咧就切薄啲都冇所謂。咁呢個定咧可以批咗佢，我哋唔好嘥咗啦，唔好打橫切咗佢。如果打橫切咗佢就好嘥，批咗佢。咁其實個尾都冇乜特別嘅，個尾嗰度因為係個花出過嘅時候咧，佢係有個痕嘅啫，係咪？而家睇到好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開咗佢兩邊，嗱咁樣。不過你要小心啲啦嚇，嗱開咗佢，開咗兩邊，咁我哋咧就逐邊切，咁樣斜都得噶啦。嗱，大約切到咁上下厚啦，咁樣。好新鮮嘅個茄子嚇。嗱，呢個茄子咧就唔算老噶啦。咁點樣分咧？呢度有啲種子，就係話佢開始長種子，啱啱好長到成熟噶啦，就未長得晒種子。咁所以呢個茄子係啱啱好嚇。如果好老嘅咧，佢係會全部都係種子啊！喺個茄子入邊，成個囊都係種子，咁嗰啲就比較老身啦。咁我哋切完咗先，之後咧，我哋先頭話要落啲醋去醃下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落啲鹽啦，落啲鹽，落啲鹽醃下佢。咁我哋可以用個手去揸下佢嘅，撈勻佢，咁樣又得，係咪？咁攞個筷子撈下佢，即係醃下佢咯。好，咁我哋擺埋一邊先。跟住我哋洗嗰個三文魚。嗱，買翻嚟嘅三文魚咧，無論大件好細件好，我哋都要洗嘅。咁洗咗佢咧，係可以再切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切咗佢，切到你認為嗰個度數幾大件，咁你試下要幾大件嚇。
咁隨意切得噶啦嚇，就唔需要話，哎呀，我要切到好靚啊！因為呢個係魚碎，你想切得靚都冇得切噶啦嚇，因為佢任何一個位置都係咁好營養，咁我哋唔介意嘅話，就用呢一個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成件嗰啲咧都要翻嚟起骨，咁就比較麻煩。呢個係冇骨嘅，咁如果你成件又有骨又有鰭擺落去蒸咧，就好似唔係咁夾咯。咁我哋蒸啲肉，咁就比較方便好多啦。真係又平又靚㗎！呢啲碟餸你哋自己去試下嚇。好啦，切咗三文魚，我哋先頭有生抽啦，生抽攞去醃下佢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我哋有胡椒粉啦，胡椒粉就落晒啦。咁仲有啲鹽啦，我哋嘅鹽都係落去醃魚嘅。咁跟住個糖都係攞去醃魚。好啦，我哋再俾啲油佢，俾少少油。呢度咧我就係2湯匙嘅油嘅啫，因為三文魚本身自己好多油，唔需要話俾太多嘅油落去。雖然茄子係好索嘅，好索油。好啦，咁我生粉都擺埋落去啦。呢度係2茶匙嘅生粉。好，咁我哋有隻雞蛋喎，嗰隻雞蛋咧，我哋都係要嚟醃三文魚嘅。咁我哋打咗個雞蛋先。嗱，唔使俾晒住嚇，唔使俾晒，俾少少夠啦，1湯匙到啦，大約。咁我哋撈咗先。嗱，其實都唔叫做醃噶啦，我哋叫做撈，因為醃咧就會比較長時間先叫做醃。咁我哋呢個係撈勻佢，係啦，撈下，即係撈勻嗰啲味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撈咗，擺埋一邊先咯喎。咁個雞蛋都係擺住先，我哋切埋呢啲配料，切埋個葱啦，呢個係切葱粒啦。咁呢個頭呢度咧，我哋先切啦，切葱粒，你隨意切得噶啦，嗱你自己中意啦嚇。啲葱好靚，咁所以我都會用得晒啦，來來都用得晒。擺起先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就會切蒜頭啦。蒜頭我哋講過啦，好易嘅啫，拍下佢，拍扁佢。今日用咗多啲蒜頭，因為茄子擺蒜頭落去咧係好好食。咁我自己啦都中意食蒜頭，
所以我就會放多啲啦。嗱，係咪啊？拍完，跟住咁樣就好易搣到噶啦。啊，唔使話哇用咁多點搣啊咁，唔使擔心啦。切一切佢個頭，跟住撳住個尾，咁嗰粒蒜頭衣就會出咗嚟啦。切咗個頭，跟住撳住個尾，成粒蒜頭彈出嚟，咁就好易搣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再拍下佢，要切細啲，切蓉啲，啊，再拍短，咁跟住就切啦，切蓉啲啦，係咪？咁咪得咯，切到噶啦，咁我哋再嚟拍下呢啲。蒜頭越拍得爛，越切得耐，擺得耐，嗰個大蒜素越出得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切碎佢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覺得多嘅，你就唔好落咁多啦，因為我真係中意食蒜頭，所以我會落多啲。有啲朋友屋企有攪拌機嘅，你咪攞去攪咯。你攞去打啦，打溶佢啦。咁如果因為平時要打嘅時候咧，你打完之後就攞個玻璃樽裝住佢，放啲油浸住，擺喺雪櫃，咁就可以隨時有得用噶啦。咁呢個咧差唔多啦。你可以再切細啲，就切大啲，冇所謂啦。好。蒜頭就唔會攻眼嘅，佢個蒜素唔會攻到你嘅。咁我哋放住一邊。好啦，切埋個薑，我哋個薑都係要切蓉嘅。咁嗱，我講過嗰啲薑，我哋盡量買啲黃肉薑，係黃肉嘅。黃肉薑點解咁好食咧？因為佢冇根啊。睇下，睇咪黃色。黃得好靚嘅呢個黃肉薑，咁一陣批咗啲皮出嚟，會更加靚。批咗啲皮，佢係冇根冇渣，食出嚟係完全係肉，所以我哋叫佢做黃肉薑。咁有啲就係叫做大肉薑啦，有啲又叫做泥薑啦。咁我呢個係特別細嘅，我呢啲薑係好細嚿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係買到一啲有機嘅食品，咁所以呢個係有機嘅黃肉薑。好啦，切薑我都想佢拍扁先切，咁啊開咗兩邊，咁跟住拍下佢啦，係咪？拍咗佢，跟住拍晒佢，跟住切。咁呢個薑咧，應該個份量就唔使咁多嘅，因為我先頭就拍多咗。咁我呢個份量咧就係大約係4片到啦。咁我就唔落咁多啦，我落翻煮菜啊或者其他地方可以用。咁呢個薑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係撈埋喺蒜蓉嗰度一齊用嘅。咁我都擺開另外一個碟先啦。好啦，
咁而家我呢個材料洗好晒咯喎，咁我就要處理嗰個茄子。我茄子應該點樣處理咧？我先有同大家講係要出一出水，出水咧唔代表要滾水去出佢，而家係醃咗之後，醃咗我哋就去揸下佢，揸乾佢。咁我準備隻碟啦，一陣揸完就擺落去。咁睇下你揸得幾多水，你咪揸到幾多咯。咁蒸出嚟就唔會水淋淋嘅。咁你可以咁樣啦，睇下係咪啊？睇唔睇到有水揸到出嚟啊？係咪？有水揸到出嚟嘅。咁啊，擺喺碟嗰度啦。你揸咗佢，嗰個蒸出嚟冇咁多水。咁如果你話唔介意，我由得佢，我唔揸啦，咁冇所謂。大家知唔知道嘅茄子可以生食㗎？茄子可以生食㗎，下次教你哋整啊！我哋揸晒佢啦，揸晒嗰啲水，係咪？係揸到水出嚟嘅，睇下，揸到啲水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放好佢啦，咁就放啲蒜蓉，放咗蒜蓉，就咁放落去得噶啦。我真係中意食蒜頭，所以咧就俾多啲蒜頭。咁啊，搞到我啲屋企人都要陪我一齊食蒜頭啦。嗱，咁啊俾埋啲薑蓉，都係擺上去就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咧就先頭仲有嗰個三文魚，係咪？三文魚睇下，佢都係會索水嘅。我哋睇下嗰啲水又都係冇乜噶啦，先口落咗生抽啊，落咗鹽啊，落咗豆粉、蛋，咁佢都係會索咗啲水，冇乜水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放落去個茄子面嗰度。其實呢道菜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我哋放落去。因為簡單得嚟，又好食又健康，咁就係我哋要做餸要做煮飯最好嘅原則。又簡單又好食，哇！真係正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有啲蛋汁，唔好嘥咗佢啦，擺埋啲蛋汁落去。咁啲蛋汁咧，隨便擺就得噶啦，咁佢都會慢慢流落去嗰啲茄子嗰度。咁個蔥啊，留翻最後蒸好咗，我哋先至放上去。嗱，我哋先頭咧係仲有一啲油嘅，咁如果你覺得唔夠油，你就放咗落去。其實夠噶啦，嗰個三文魚係自己會有油嘅，咁盡量唔好落咁多油。雖然我用嘅係橄欖油，咁但係唔使夠就得啦。咁我哋可以開火蒸噶啦喎。
好啦，咁我哋先頭處理咗三文魚同埋茄子，咁我哋就開始攞去蒸。咁我慣常都會用熱水落鑊啦。咁跟住就開火啦。好啦，咁啊放啲三文魚落去蒸啦。嗱，如果你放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唔好辣到自己。咁就開始蒸。咁我哋熱水落鑊，咁我哋可以蒸3至4分鐘都得㗎啦。咁我哋等佢滾咗先啦。因為放咗咁大碟餸落去咧，佢係會一陣間先會滾得到嘅，即係等入邊嗰啲餸熱咗先至滾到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先計，見到佢滾啦，我哋就開始計鐘。如果你廚房冇鐘，咁你咪攞錶睇下咯。最好就買個蒸魚嗰啲鐘啦，撳嘟嘟嘟、嗶嗶嗶嗰隻啦。差唔多啦。開始有倒汗水。我哋大火蒸唔怕喎。係咪啊？見到個煲蓋嗰啲倒汗水開始一路流落嚟，睇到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個水喺度滾緊啦。咁我哋開始計鐘咯喎。4分鐘啦，蒸嘅餸咧係又簡單，又唔會太多油，食得健康，呢個係最緊要啦。咁我哋一般家庭式就係要嚟蒸啦，蒸下唔使食咁多油膩嘅嘢咯。我哋收細少少火啦，因為差唔多啦。咁等佢回一回嗰個熱，係啦，收細佢。我哋逢係蒸嘢咧，蒸雞、蒸魚啊，我哋到最後嗰分鐘，我哋都會收細少少火，等佢回一回熱。咁回咗熱咧，我哋收火之前係開翻大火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開翻大火。佢回一回熱咧，即係話入邊嗰啲餸係勻勻啲，即係唔會話好似唔夠熟啊、生生地啊咁樣，就勻勻啲。咁你開翻大火，咁就差唔多嗰4分鐘，我哋蒸完啦。蒸完咧唔好即刻揭咯喎，熄咗火先，熄咗個火先，係啦，好。咁熄咗火咧，唔好即刻揭啦。咁幾時先揭得啊？10秒啦，好冇？好似我哋微波爐叮完嘢咁樣，10秒先揭啦。咁我哋蒸嘢咧就唔會好似微波爐咁會有啲反射出嚟嘅。咁啊蒸咗，好啦，揭得啦，睇下。蒸完出嚟咧係冇成碟水嘅，睇唔睇到？係冇成碟水嘅。咁個茄子嗰個皮咧係冇變啡色嘅。冇成碟水，係咪？茄子嘅皮依然係紫色，依然係紫色。咁呢個紫色係好有用噶嘛，咁所以佢係冇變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埋啲蔥花落去啦。我哋落埋啲蔥花啦。咁趁熱落咧，就算有生水，有唔食生蔥嘅朋友仔，都唔會覺得嗰啲蔥係生噶啦。
咁而家咁樣佢係會自己一路分下就熟咗噶啦。嗱，呢個三文魚蒸茄子蒸好咗啦，你今晚都試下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